就即係入咗民主黨咁耐咧，就即係有啲人咧，好似就算係前2日就坐翻喺呢一張台，就有啲大學生啦，同埋有啲係嗰啲年青人咧嚟問我，咁就覺得話：哇點啊！即係入咗去即係嗰個係咪有啲唔開心啊，或者有冇咩紛爭啊？咁我話如果有咧，就大家實見到嘅。你知民主黨係最透明嘅嚇，有咁多人，咁所以其實就即係大家都覺得幾好啦，即係大家一齊合作，咁就我哋都好高興。咁希望最緊要都係話俾市民聽，其實都係即係要凝聚力量啫嘛。即係民主派大家團結多啲，市民成日都叫我哋㗎啦，團結多啲啊，合力去做嘢啊。即係為市民爭取權益啊！咁呢個我哋盡力去做。咁呢本書咧，如果大家睇咧，就有啲唔同嘅即係範疇啦，有啲講翻少少歷史啦，然後講翻黨裏邊嘅嘢啦，有啲係講翻政策嗰啲嘢啦，咁亦都有啲人權嗰啲實要講下啦，同埋有揾到幾位即係唔係民主黨嘅人，亦都講翻，即係其實就即係好短嘅時間做。咁就嘗試從唔同嘅角度啊，都去睇下，即係大家分享下。咁有啲當然就係有啲係訪問黨友啦，啲黨友自己點睇呢件事啊？呢個係即係當然好多人都好關心。其實就冇乜嘢新嘢披露㗎啦喺度。咁但係就都係即係將嗰個好近代嚇呢幾個月有啲嘢，有啲係大家知道晒，有啲大家未必知得咁清楚嘅，都講翻佢出嚟。咁樣就即係希望同市民分享咯。